關係咧，呢個係其一。咁對於感受唔到浪漫吸引，亦都無意去進入性關係嘅人嚟講，咁係咪就喺成個伴侶框架一個講關係嘅討論當中就排除咗咧？咁因為我哋平時搞活動嘅時候都有好多嘅討論，其實關於我哋想要啲乜嘢關係啊，我哋想要乜嘢形式嘅生活方式啊，而我哋覺得呢一啲嘢係好值得去一齊去傾嘅。咁所以就亦都因為咁，我哋都想收集啲社會嘅聲音，就都趁住呢個機會就俾咗我哋自己嘅意見嘅參加。謝謝 Yumi 去介紹下，其實咧呢個無性戀光譜以及無浪漫光譜咧，可能對於在座參加嘅朋友或者喺度行緊嘅參與者嚟講咧，都算係一個新嘅詞語嚟嘅。因為點解叫咁強調係一個叫光譜？就係因為無性戀有與無之間咧，其實仲有個半嘅部分，係一個好似佢唔係好似可以開山燈掣咁嘅概念，係一個似一個扭大細聲嘅概念。所以呢個亦都正面就係可能喺一啲嘅伴侶關係裏面伴侶 A 而伴侶 B 對於浪漫嘅傾向同性嘅傾向咧，可能係有唔同程度嘅需求咯。而咁樣會唔會構成咗一個我哋所謂嘅伴侶關係嘅框架，會有一啲衝突咧？會唔會有一啲重新嘅定義咧？正正就係點解我今次咧會邀請兩位，即係藉住呢個討論咧去做一個分享自己嘅嗰個研究嘅資料啦。我先再請下Esther 講下啦。你嘅民間香港咧，最近咧就有做過一個叫做讀翻呢個詳細嘅研究名啊，不同性別社群如何理解及保障伴侶和家庭關係？係啦，可唔可以講解下目前呢個進度同埋目前有啲咩 finding 咧？好啊。咁我哋呢個問卷咧就係喺5月至到8月嘅時候進行嘅，咁即係當時咧政府係未有嗰個草案出到嚟，即係我哋淨係知道佢哋要做啲嘢，但係佢哋未確實地有呢個草案，都未否決啦咁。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咧就想了解下我哋社群係點樣理解親密關係嘅，同埋佢哋會如果可以有選擇嘅話，佢哋會希望用啲乜嘢形式去幫佢可以達到呢一個法律上面啦，同埋佢哋權利上面嘅保障嘅制度咁樣。咁我哋咧嗰個我覺得幾有趣嘅，因為我哋咧嗰個回應者嘅 demographic 咧，即係個背景咧，其實都幾多樣嘅。咁最主流嘅歲數通常都係即係30至到50歲呢個社群啦，但係其實都不乏一啲50至到72歲嘅人去參加我哋呢個報名，即係呢個問卷調查嘅咁係。咁佢哋個性傾向都係幾多元嘅，即係當中同性戀就佔最多啦，之後就係異性戀，之後就係雙性戀同埋泛性戀同埋無性戀啦。但係其實我哋都有2成嘅人係順性別嘅異性戀嘅朋友啦。咁我哋就顯示到咧，原來保障關係嘅呢啲咁樣嘅議題咧，其實唔單止係性別小眾先至有嘅，即係佢哋就算係異性戀，佢哋可以進入婚姻，佢哋都會希望去了解下到底關係保障嘅形式會唔會係同佢想象中唔一樣嘅。咁我覺得有啲係我哋已知嘅嘢啦，可能在座各位都非常之可能親身經驗啦，又或者睇好多媒體報道都知道嘅，就係可能法律唔承認伴侶嘅關係係導致到好多生活上面嘅困難嘅咁樣。咁因為我哋嘅訪問裏邊嘅人咧，係有80%嘅人係冇辦法只喺香港嘅婚姻制度裏邊結婚啦。咁亦都係咁，所以佢哋遇上一啲生活嘅困難啦，包括申請一啲配偶嘅福利啦，冇辦法只用家屬嘅形式去接受一啲社會嘅服務同埋資源啦。咁公屋居屋就唔使講啦，跟住更加多係可能係遺產承辦嘅相關嘅問題啦，同埋處理身後事嘅問題咁。咁呢一樣嘢咧係有個實際嘅影響，即係而家係聽到好似係一啲好廣嘅一啲權利咁樣嘅嘢啦，但係其實佢哋係真係一啲確確實實有血有肉嘅一啲生活嘅問題嚟嘅咁。咁有80%嘅人咧都係覺得因為咁嘅原因，所以佢哋要更加努力去規劃佢哋嘅未來。同埋70%嘅人係會覺得因為咁樣，所以對未來係更加有焦慮嘅感覺。咁呢個就係一開始嗰個即係成個背景啦。咁
對於佢哋到底想用啲乜嘢形式去進入一段受到法律保障嘅關係咧，佢哋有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冇喺海外註冊嘅登記結婚嘅，係啦。咁只係有2成嘅人咧係已經登記咗啦，同埋有部分嘅人2成嘅人都係想未來有去登記嘅。但係剩低嘅人咧，佢哋都表示冇辦法只喺海外登記啦，咁只可以喺香港用而家嘅其他法律手段，例如立遺囑啦，有一個持久嘅授權書啦，同埋開聯名戶口呢啲咁樣嘅方式去確保。